你嘅咳嗽係咪一直都醫唔好呢？好有可能係由於太早止咳，所以導致一啲外邪或者宿痰停留喺身體裏面，久而久之出現咗一種正虛邪亂嘅狀況。其實治療呢一類咳嗽唔可以再單純止咳，必須喺治療嘅同時提升身體嘅正氣，先可以達至標本兼治嘅效果。如果咳嗽一直困擾住你，而你又感覺食止咳藥已經幫唔到你，記得揾一個合資格嘅註冊中醫師幫你辨證論治，度身剪裁一條最合適你、最能幫助你扶正驅邪嘅中藥處方。敏感咳或者慢性咳，中醫都會好幫到你嘅。